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愛在年頭的鴨鴨啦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嚟打排位戰嘅，其實嘢嗱，我哋呢就打排位戰啦。我哋當然最緊要咩啊？係唔好緊張啦。哦，死咗啦！啊，人呢就去咗上邊。我哋打排位戰呢，最緊要係咩啊？耶！打排位戰呢，最緊要係淡定啊！玩咪溜時咯，我又唔驚啊！我走呢度，走呢度，走呢邊，走呢邊。我走呢邊，走呢邊。好嘢！我哋走，我哋要走啊！走呢邊，走呢邊。人呢？人不在，人不在這。I see you, I see you, I see you。唔好隱瞞啊！唉，況且都係 Ace Killer 㗎啦。人不在，心不在。黐線，牙黐仔，搞掂，搞掂，我搞掂啦。卡退啊咩？知唔知我已經10連實啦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啦。希望啲人就哦，唉，死啦！算啦，10連殺就攞個教訓啦嚇。咁我熄咗呢個東西先，佢會應該行得比較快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我哋仲有一個人啦，喂 double kill 連 ，Oh my god，Oh my god，I see you，啲人喺晒後邊咯，蠢材。贏緊啦，唉，咁我攞埋呢把追啦。喂，有筆喎。
好啦，我哋咧，我哋咁就成功啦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嘅時咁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